先啦第一位咧就係安晴，安晴咧佢係今次第一次合作嘅，咁佢係演粵劇嘅咁就佢好細個就演粵劇嘅，咁所以今次同佢哋做一個咁嘅跨界嘅合作其實對我嚟講，我哋細路仔睇粵語長片咧，嗰時候粵劇演員都做電影㗎嘛，所以嗰個年代好正常。所以我都希望多啲同粵劇嘅一啲演員合作嘅。咁今次係第一次啦，咁之後都會陸續有㗎。咁第二位就係楊永德 David， 跟住就係阿平都喺度，同埋阿嘉誠。1367呢個戲好特別嘅，對我哋或者進念嚟講，因為呢一個戲係疫情嘅第一次演咧，係疫情嘅時候嘅，咁就仲係觀眾係戴口罩，演員都要戴口罩嘅，但係演員咧就要戴透明嘅口罩。咁當陣時我哋就利用咗新嘅呢個文化裝嘅一個新嘅 soundscape 嘅音響嘅科技咧，就做咗一樣嘢咧，就係做咗一個幻覺。咁咧就係演員咧都係戴住口罩做嘅，咁就但係嗰啲聲係之前錄定嘅，但係因為我哋用咗啲特別嘅技術咧，就令到啲觀眾覺得即係個演員會嘴喐喐咁啦嚇，佢就會覺得佢係真係喺嗰度講出嚟嘅。因為呢個音響系統咧，佢可以做啲聲音定位，到你覺得嗰個聲咧，好似喺嗰度嚟咁樣嚇。咁呢個亦都係疫情令到我哋同科技，你可以話更加接近，亦都可以話好大影響嚇。但係對藝術創作嚟講咧，其實我哋都不能避免係要科技。當大家而家成日講緊電影院還去嘅時候咧，咁因為有太多第啲選擇，咁但係我覺得劇場仍然都係唔能夠被代替嘅，因為係真嘅 real time real space。咁尤其是我哋點樣利用科技去令到演員可以演得更加好，或者觀眾可以感受到嗰個戲劇感喺個空間裏邊，你唔係戴緊個耳機，你唔係乜嘢。咁所以我哋都好感恩咧，即係我哋呢幾年有呢方面嘅即係學習啦。咁所以今次係第4次做㗎啦，之前去咗新加坡一次。咁每一次我哋都有改變嘅。今次我哋個景好多嘢都有啲唔同咗，同我哋有啲唔同嘅朋友加入啦。咁另外呢個戲咧，對我哋嚟講好重要咧，都係因為呢個戲我哋都係俾好多中學生嚟睇嘅。咁睇咗之後，點解要做呢個戲咧？因為我哋其實進念一路做嘅實驗咧，喺個題材上，我哋做好多歷史題材有關嘅。譬如之前做過萬曆15年啦，咁叫1587啦，咁呢個叫1367啦嚇。咁我初頭對呢本書有興趣都係喺1367，咁但係一路睇之後，原來都有啲關聯，因為作者陳浩基都有一個大歷史嘅角度咧，去用一個警察嘅角度去講緊香港嘅大歷史。咁所以我哋都希望透過呢個劇咧，第一等咧多啲年青人去睇呢本書，認識香港嘅一啲歷史啦嚇，知道香港嘅一啲歷史嘅一個框架啦嚇。另外一個咧好重要就係睇書，即係我哋希望佢哋睇書，咁都幾好嘅，即係睇有啲。當然有啲1367嘅讀者睇完呢個戲咧，就覺得唔夠喉，即係應該好多劇好多我哋，但係冇辦法，我哋有好多即係大家明時間空間嘅局限，咁所以我哋都係用一個比較片段式嘅方法做，但係始終我哋都希望大家可以揾翻本書嚟睇嘅。咁若果睇咗書對呢個戲唔滿意啊，冇辦法，我覺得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我哋當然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我哋嘅時間空間有限咧，我哋盡我哋嘅能力咧，去將嗰個戲嘅啲戲嘅精髓去做咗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咁係啦，唔好意思講多咗添嚇。咁有啲背景要俾大家知嘅。咁到最後我哋都希望大家再俾啲掌聲我哋幾位演員。